啲網民咧就話咧好中意食海鮮，叫婆婆咧整多啲海鮮。咁啊，其實香港人咧都好中意食係海鮮噶啦。我今日煮咧就買咗啲大蝦。咁啊，大蝦咧煮我哋上海人嘅煮法就叫做咧油爆大蝦。嗱，你如果我哋將啲鬚咧剪晒佢，嗱啲鬚就長啦，一嚟咧就冇咁美觀啦，二嚟咧呢啲咧個尖咧拮手嘅，因為個口都會拮手拮親嘅。我哋將佢咧剪晒嗰啲鬚啊，同埋個頭嗰度尖嗰度咧就剪咗佢啦。剪咗佢咧，咁我就揾咧兩支牙籤喺第3節或者第4節篤落去。蝦腸啊，好污糟㗎，條蝦腸咁長。嗱，條蝦腸，將條蝦腸掹咗出嚟，好邋遢㗎，黑掹掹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準備乾葱頭1個，薑2塊，同埋啲葱。咁我哋開鑊啦。嚟間鑊咧紅啦，係大火。咁我哋落油啦。2湯羹多啲啦。咁啊話明係油爆大蝦嘛。咁咪油嘅多少少噶啦，2羹多啲，2湯羹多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個乾葱頭同埋薑擺咗落去。一倒落去咧，個油咧煎下佢。嗱，煎到佢咧變咗紅色啦，轉咗色咧，我就反轉佢咯。蝦有大有細噶嘛，唔可以講話煎幾耐嘅。咁你哋話煎到變咗紅色，我哋反轉佢啦。蝦好快熟噶嘛。嗱，跟住我哋就落生抽啦。2湯羹生抽，咁我哋就攪勻佢啦。咁啊落少少糖，糖係調味嘅啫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葱擺落去，咁啊將佢中火，冚住鑊蓋。焗一焗佢，大概我哋擺咗落去個鑊蓋咧，咁我哋數10聲到啦，自己數啊，數10下即係10秒鐘啦。睇住啲蝦咧，嗱已經縮埋晒㗎啦，一個個縮埋㗎啦，咁我已經熟㗎啦。點解為之熟呢啲蝦咧？嗱，佢攣埋嘅。如果你頭先啲蝦咧係直嘅，隻隻都攣埋就已經係熟㗎啦，差唔多而家可以上碟啦。嗱，呢個餸咧係咪好快靚正啊？香港人咧個個中意食海鮮嘅，最緊要快靚正啦。我哋煮蝦咧就要猛火煮。就唔好慢火煮咗啲蝦咧就霉嘅，咁你煮完之後咧就食嗰陣時就開心啲咧。如果好食就係咪？